今日呢個海景大廈兩房單位，雖然揀出嚟嘅，但係都有300幾尺家電齊備，因為洗衣機啊、空氣式廚房咁啊、雪櫃啊，咪擺嘢。咁啊有個廁所，有個浴缸，跟住就有個分體機啦，有個電視。跟住就有一間房，呢間房呢就係單人床房，細啲，有個分體機。跟住就有個窗，再入去有另外一間套房。呢度向翻後邊摩地道嘅，咁我哋就睇下呢間房係點啦。呢個後樓梯嚟嘅，唔係做乜嘢。就係咁。